大半年前咧就喺信和2樓格仔鋪嗰度咧就買咗呢盒嘢啦，2700蚊。當時已經覺得好貴㗎啦，點知今時今日睇翻啲價咧仲貴。唔使點介紹啊，係嘛？開得呢盒得一個目標嘅啫，就係睇下有冇吞天驚架。就係呢張啦，特登講得平淡啲，等大家覺得開到佢係正常嘅，係普通嘢嚟嘅。但係喺拍片當下，你睇下我手震到點，就知道我幾咁興奮，幾咁激動啊！呢一盒呢，就確實係我第一盒開嘅 Gengar High Class Deck 嚟嘅。估唔到開第一次就中咗呢一張吞天Gengar。你睇下我手震到幾咁興奮，幾咁緊張。嗰陣時買呢盒嘢嘅時候都冇乜嘢 expectation 嘅，淨係覺得市面上少見咁，所以就唔買啦。買嘅時候佢仲話有盒選，所以送咗幾包唔知繁中蒼空散包嚟嘅。咁好似印象中都冇中到啲乜嘢嘅。不過講真，中到呢張好過你中繁中任何嘢啦。張卡我最後送咗佢鑑定，亦都 P10 翻咗嚟啦。多謝大家。